大家好嘛！歡迎大家嚟到今晚係第11場，今晚係第11場嘅 Pretty Crazy 容祖兒演唱會，歡迎大家。都即係好快，啲時間過得咁快就有第11場。顧名思義咧，其實喺舞台上面可以經歷嘅 crazy 嘅狀況咧，我都經歷過晒啦。所以咧，今日你哋要更加 crazy 咧，我先可以咧，我先可以接受，你知唔知啊？有咩大場面未見過？唯有更大嘅啫 ，OK？ Very good。邊邊啊？邊見我？唔係鐵人嚟㗎嘛，係會有啲攰嘅，所以咧我好需要咧觀眾嘅朋友咧，俾多啲嘅力量我。我俾力量你時，你亦都要俾翻我嘅。咁啊，俾啲力。我而家充滿咗力量啊！多謝你哋啊！我想問下咧，在座咁多位咧，係唔係支持我超過1年？中意咗我有冇20年咁多啊？今年咧就係我入行20週年。如果你中意我咗我20年，即係話我一出道你就中意我，即係話你哋年紀都係話好細。Anyway， 呢個演唱會係20週年演唱會，我哋公司非常之重視，亦都絕不怠慢。特別咧重金禮聘咁樣邀請咗一個英國嘅著名舞台設計師，幫我設計咗你哋望到嘅呢一個舞台。你哋頭先見到呢個球體咧，係咪好威水咧？大有來頭啊！佢係一個英國嘅著名舞台嘅設計師啦，佢曾經合作過嘅歌手數不勝數，多不勝數啊！例如聽住啦，例如啦，係國際級㗎，唔係一般嘅歌手。邊個咧？聽我講啦，你哋。Beyoncé 啊！巨星，我咧只係佢唯一一個合作嘅亞洲藝人咋，其實都係萬分嘅光榮嚟嘅，係咪好犀利啊？一陣間有咁多嘅驚喜等住你哋睇，拭目以待。咁啊，另外咧就係講緊啲喺台上面表演者啦，咁所有嘅表演者咧都係咧嚟自五湖四海嘅。有好多譬如呢個樂手啦，我哋要做手勢，樂手啦、舞者啦、雜技團啦，所以都係好勁。淨係單講溝通嗰個部門，都係講緊係廣東話啦、國語啦、英文啦、韓文啦，仲有俄羅斯文添啊！你話誇唔誇張啊？所以今次呢個演唱會嘅籌備咧，係真係好複雜。好有挑戰性嘅，為嘅即係一個目的，就係希望你哋睇得開心，睇得愉快。嗱，其實咧，今次呢個演唱會 crazy 嘅地方咧，梗係唔係淨止我講嗰啲嘢啦，呢啲都係表面嘢。不過你哋咧，頭先我見到咧，有啲朋友咧係咁試下開嗰個咩咧？點解？熒光棒又開唔到喎，以為冇電係咪啊？你哋冇咁勾啦！知唔知道啊？即係佢會咧，你哋手動，你哋係手動唔到㗎，佢
佢會自己變色㗎。我哋而家試下得唔得㗎？可唔可以㗎？佢突然間變晒色。預備1、2、3。可以啊，crazy 啊，好明啊！但係如果佢哋唔着嘅時候，你哋又好想即係俾啲力量我，咪開自己嘅手提電話嗰個小燈泡咯，都得㗎。係啊，所以咧，總之今日咧，我有幾大力，你哋就要有幾大力 ，O 唔 OK？ 如果你係 iPhone，我就係你嘅奶媽，我哋3爆電啊！好啦，幫大家開下聲先，一齊同我唱呢一首歌，好唔好啊？逃避你。仲要頭先窒一窒，唉，好彩啫，好彩大家肯俾個機會我重新嚟過 ，thank you。其實點解我要彈琴咧？今次因為我一路以嚟咧，我唔知大家有冇記得我講過，我成日都覺得彈琴嘅女仔咧係特別之有氣質啦，好有才華啦，即係總之就好完美啦，即係好似係我心目中嘅女神咁樣。所以咧，當然啦，喺呢個演唱會裏邊，除咗挑戰自己，都要滿足一下自己噶嘛，係咪？大家覺得呢個造型係咪唔打得都睇得下？上身中性，下身肥豬髀，咩話？好靚，係，除咗好靚之外，你哋有冇第二個形容詞？詞窮啊！望到咁樣，我自己都唔知講乜好啊！好靚啊！咁樣唯有係咁啦，係咪咁講啊？好索 ，OK。咩話？我 X 你啊！我 X 你啊！多謝你啦！大家知唔知咩叫我好 X 你啊？唔知啊？又要追溯翻喺上一個演唱會咯喎，喺 My Secret Life 嘅時候咧。咁我就收到一封情信，唔係我收到情信，係我就以前初戀嘅時候寫咗一封情信俾我個初戀男朋友。咁但係因為嗰陣時咧好含羞嘅，對於愛字咧係唔中意隨便講出口嘅。咁唯有咧就喺個情信度講我 X 你。咁所以咧所有人都而家用我好 X 你嚟形容對我嘅愛咁樣咯。我都好 X 你哋㗎。同大家唱一啲抒情嘅歌曲咧，我覺得咧，我今晚嘅責任就係牽動你哋嘅情緒啊嘛，係咪啊？抒情完，梗係嚟個澎湃㗎啦，好唔好？澎湃嘅激情送俾大家近年我好滿意嘅作品《心之科學》。有啲嘢都即係九唔搭八咁樣啦，但係咧，我成日都會同自己講，任何嘢都可以唔好咁認真。但係演唱會呢個一定係要係最認真咁去處理，因為入場嘅13000名觀眾都係因為容祖兒呢3個字而入場嘅。我唔可以容許自己有半分嘅鬆懈，半分嘅怠慢。今日咧好開心，因為在場嘅所有觀眾展露咗一個我好希望佢哋出現嘅笑容俾我。你令我覺得入到嚟紅館，你哋會忘記咗喺紅館以外嘅一切嘅煩惱，無論係感情、生活或者係所有嘢，你哋都會暫時擺低，純粹去欣賞純粹嘅快樂，係咪啊？其實呢樣嘢就係一個歌手最希望得到嘅，因為我可以做到嘅嘢好少，但係如果我可以俾到你3個小時係快樂嘅，呢個都係我最大嘅福氣。多謝，多謝你哋。咩話？講到我自己都起雞皮。唉，我寫得好感動嘅，因為即係話咁快11場。
即係意味住好快咧，我又要變翻平時嗰個我。係啊，但係我好希望呢一種嘅快樂，或者呢一種嘅努力，可以好耐擺喺你哋嘅心裏邊。當你經歷一啲人生上面嘅一啲嘅小嘅起伏啦，你諗一諗我其實我都可以處理到一個咁複雜嘅演唱會，冇嘢你做唔到嘅，係咪？多謝你哋。好啦，人與人之間真係好特別嘅。今日你哋可以坐到喺度睇我表演，或者我可以表演俾你哋睇，都係一個緣分。所以喺呢度，我想送一隻歌俾大家，歌名係《華麗邂逅》。